OK。應該話聽邊拉咧？即係今年啊？佢係問緊幾多號？25定29號？係仲未出嚟？係啊。佢哋知道嗰啲時間冇好多中國人嚟，咁佢哋話佢哋會有啲慶祝咁樣嘅活動喺夜晚，但係佢想知邊一日咁樣咯。我哋29咩？29啊，今年。係咩？年29係29啊？年初一係29號。初一29啊？嗯。做咩要收翻佢錢啊？要？你係咪要收翻佢錢啊？我收咗錢㗎嘛，又唔識英文條友。人哋識啊，係我哋唔識啊！你係咪講錯咗啊？ Yes 咪咯，佢都唔知我講乜，係嘛？唔係啊，佢有講㗎 Lunar New Year 啊，佢識㗎。但係我唔好聽得明佢講問咩先咯。我哋知話25同29咯，咪問佢係咪講緊錢啊？佢話唔係。我以為佢話入嚟要俾錢啊嘛。呢個係人造嘅天橋嚟嘅啫喎，係嘛？水咁得嘅。應該係海灘嚟嘅，跟住佢起咗呢一個嘢，跟住將啲水咁樣。開鋪咩嚟㗎？咁得意嘅。好多船啊！呢啲應該係咪啲遊艇坐船過嚟啊？遊艇坐船？即係有啲人啊，即係咪啲唔係啊？係咪啲人坐船過嚟？啲人坐船。嗯。